2024年第17題，咁佢就話有兩個 coordinates 啦 ，Q 同埋 R，咁我哋照跟佢畫個10-1係 Q， 另外有個 R 就係-4-9。A part 就話有個 P 點啦，就係個 moving point 啦。咁個 moving point 咧就會令到 P 去到 Q 同 P 去到 R 一樣長度嘅，即係呢啲就係個 P 啦。咁呢個應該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，就叫做 tau。我寫翻 A 一 part 嘅答案啦。Tau is perpendicular bisector to QR。好，跟住A 2 part 就係翻 the equation of tau， 咁揾翻呢個 tau 嘅 equation， 即係揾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。所以我哋需要一個 point， 需要 slope。咁呢個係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，咁所以呢個 point 呢就係中間呢點啦。咁我哋揾咗個 midpoint of QR 先啦，就係10加-4除2同埋-1加-9除2，咁就有個 point 啦。咁個 slope 呢就係有個 midpoint 啦，跟住個 slope 呢就係我哋本身想揾呢條線嘅 slope 嘅。咁亦即係佢同佢呢，同 QR 呢就 perpendicular， 所以 slope 相乘係-1。咁先揾咗 QR 嘅 slope 出嚟先啦。-9減-1，-4減10。咁有 point 同埋個 slope 呢，我哋就可以揾個 equation of tau 啦。咁個 point 就係-5同埋3啦。咁個 slope 呢，相乘等於-1，因為我哋而家計緊紅色嗰條線嘅 equation。將個4/7調過對面先啦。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of tau 啦。跟住去到 B part，B part 就話有個圓形，呢 passes through QR 同埋另外一點呢，就係俾一個新嘅點你4、3，是但畫一個圓形啦。仲有一點就係4、3。咁佢通過3點呢，咁我哋可以 let 個 equation of circle 呢，就係 x 2次加 y 2次加 dx 加 ey 加 f 等於0。咁然之後將3點代落去啦，譬如將個10-1代返落去。
一式，跟住第二點啦。二式，咁呢個唔係好難嘅，不過係咁寫係咁寫嘅啫。三式，咁然之後呢，就係因為有3個 point 啦，代咗落去有3條式出嚟啦，跟住我哋就做一式減二式。小心啲正負符號啦，我而家寫慢啲，加埋個括弧，小心呢啲負負得正啦，負負得正啦。咁然之後就一式減三式。咁做完一式減二式同埋一式減三式之後呢，我哋得到4、5呢兩條式啦。然後大家咁 program 就會計到 D 同 E 出嚟㗎啦。D 啦就計到-6啦，E 啦就計到10。當你計到 D 同 E 呢，咁你將佢代入是但一式、二式、三式邊條式，都會揾到 F 啦。跟住就可以寫返個 equation of circle 出嚟啦。跟住到 B 2 part 啦。B 2 part 就話呢，有另外一個新嘅 coordinate， 有個 U 就係14，多咗點 U， 我哋又係照跟返畫啦。咁呢個 U 呢，就喺個圓形出邊嘅 UV 同 UW 就係 tangents to C，C 就頭先個圓形啦。咁就一個叫做 V， 一個叫做 W 啦。跟住佢就話 is the area of the circumcircle。咁 circumcircle 係咩嚟嘅呢？ circumcircle 中文就叫做外接圓，意思即係個三角形呢，有個圓形包住，嗰個三角形嘅3個頂點係啱啱掂住個圓圈嘅，呢啲就叫做 circumcircle。咁佢就問呢個 circumcircle 嘅面積係唔係大過100呢？咁即係圓形嘅面積啦，我哋要揾派 r 二次。咁啊睇睇我哋個圓形會係點啦？佢就要包住個 U 個 V 個 W， 同埋無啦啦點解計呢個呢？頭先計過啲咩呢？頭先呢 B 1 part 就計過個 equation of circle 出嚟嘅。咁個 equation of circle 呢，睇睇先嚇。
就係 x 二次加 y 二次減6x 加10y 減31等於0嚟嘅。咁我哋一眼就會望到個 centre 啦 ，centre 係-3 5。咁即係話頭先嗰個 circle 本身個 C 呢，有個圓心就係-3 5。依家呢個係超級唔啱比例㗎嚇。咁因為我哋做嗰陣時，真正嘅時候都係唔會啱比例，因為呢個草圖嚟。咁呢個就係嗰個 circle of C 啦嘅 centre 啦。咁 centre to 個 tangent 呢，就應該係 perpendicular 嘅。嗰就去到 W 啦。咁再講一次，而家呢個唔係好啱比例啊嚇。咁但係就好反映真實。我哋做嗰陣時都係唔會按個比例畫，因為畫草圖啫。咁你留心呢，望到呢個係 U 啦、V 啦，呢個 centre 啦，呢個 W，你見到呢4條邊呢，畫出嚟呢個四邊形，呢個90度，呢個90度。咁如果我將佢畫出嚟，其實就係咁嘅樣啦。呢個90度，呢個90度。咁如果呢個對角加埋係180度呢，咁我哋知道呢，呢個係圓內接四邊形嚟嘅。圓內接四邊形英文就係 consanguine quadrilateral， 因為呢兩個對角加埋係180度啦。咁即係話我哋個圓圈呢，應該係 U 啦、V 啦，穿過個 centre 啦，穿過個 W 啦，呢個係個圓圈嚟嘅，即係 B2 part 所求嗰個 circle 嚟㗎啦。咁啊，再望多一下，呢個係90度 ，U 連埋去個 centre 嗰度嘅時候，呢一個就係個直徑，就係個 circle 嘅直徑啦。呢個就係嗰個直徑啦。咁如我哋計埋呢個直徑出嚟之後呢，知道直徑嘅一半就係半徑啦，咁就係 R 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會計到個面積啦。由 U 去到個 centre，咁我哋首先呢，就寫翻個 centre of C 出嚟先啦。B2 part。咁為咗方便表達呢，我就 let 個 A 啦 be the centre of C 啦。咁個 A 呢，就係3/5啦。咁而個 diameter of the circumcircle of triangle UVW 呢，就係用 distance formula 啦。distance formula 3減10括2次加-5減42次。咁計到個 diameter 啦，我哋知道 radius 啦，就係將佢除2就係 radius 啦。咁我哋就會計到 the area of circumcircle of triangle UVW 呢，就係 pi r square。咁撳一撳計數機啦，就計到102.1017612，咁就大過100啦。最後做翻答題 ，the area of the circle is greater